時間就好似翻2年前，利拿特仲喺拓荒者。利拿特嘅選擇最終仲係拓荒者，佢將會同拓荒者簽低一份為期3年、總價值4200萬嘅合同，仲包括咗2027到28賽季嘅球員選項同不可被交易條款。雖然話係3年合同，每年相當於1400萬，但因為利拿特而家處於筋腱撕裂恢復階段，仲需要至少1個賽季先至可以復出。咁呢一份合同就相當於係2年年薪2100萬，而且唔可以復出嘅1年，球隊仲要為利拿特提供恢復護航。利拿特喺俾公鹿以延伸條款裁咗之後，收到咗好多支具備競爭力嘅球隊提供中產合同同底薪報價，亦就係話要喺有限嘅收入裏邊要揀球隊。利拿特揀咗返屋企，重返拓荒者，佢就可以同屋企人同細路團聚。咁至少對於養傷嘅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樣利拿特跟住落嚟嘅5年每年攞住公鹿嘅2200萬，前3年仲有拓荒者嘅1400萬。而回想2023年9月嗰個3隊交易裏邊，拓荒者而家擁有咗當時嘅2個交易核心，荷列迪同利拿特。當時用利拿特交易翻嚟嘅艾頓亦都被買斷。時間就好似翻2年前，太陽般重建，公鹿要補強，利拿特仲喺拓荒者。